日我就帶大家嚟到火炬開發區鴻銳一品呢個小區，一個118平方嘅新品單位。我哋而家即刻就入去睇下究竟呢個單位有幾值得入手。跟住我嚟，而家我哋就嚟介紹下鴻銳一品呢個小區係位於火炬開發區嘅豪東路，咁係一個大型嘅綜合性嘅品質型社區嚟嘅。咁佢入邊個戶型房同4房都有，而且所有戶型嘅設計都係南北對流嘅喎，咁係採光方面同通風方面都係非常之通爽嘅。咁呢個整體嘅項目規劃係到達30萬平方以上嘅，咁係一個綜合型嘅商業社區。喺呢入邊會包括咗商業街啦、學校啦、大型嘅呢個會所，甚至乎係一個整嘅園林嘅休閒景緻都係配套得非常之好嘅。如果你住喺呢度，所有嘅生活配套你都已經可以滿足晒。咁我哋而家介紹嘅呢個呢，就係118平方3房2衛嘅一個單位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從玄關入嚟呢度已經預留咗一個可以做屏風加鞋櫃嘅一個位置，咁係方便我哋儲物用嘅。跟住我鏡頭向右手邊呢邊走呢，就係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就係我哋配備嘅呢個廚房呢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所見即所得嘅係送全屋嘅家電嘅。然後我哋再跟住我嘅鏡頭再到呢個最重點嘅位置啦，係邊度呢？就係我哋呢個超大嘅陽台。呢個陽台呢，闊大概係有1.3米咁闊，同時整個長度呢，大概係可以去到7米咁長嘅。咁而且最緊要我哋呢度係送我哋嘅呢個洗衣機啦，同埋洗地機。放咗呢2樣家電之後，我哋仲有好大嘅位置，其實我哋可以喺度種下花啊，或者係放一啲休閒椅啊同台喺呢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而家我哋再睇下我哋嘅呢個餐廳加客廳嘅一體設計。咁我哋呢度係一個非常方正同埋一體嘅呢個設計嘅。咁我哋右手邊咧可以放我哋一個6人嘅餐台啦。咁左手邊仲有非常闊嘅位置，可以放落一張超大型嘅梳化，再放我哋嘅電視櫃啊、電視啊，仲有呢個茶几，都係仲有好多嘅活動空間嘅。最緊要係我哋嘅梳化、電視啊，仲有茶几，全部都係送嘅喎。咁而家跟住我嘅鏡頭去睇下我哋嘅生活空間。咁我哋呢邊咧，右手邊就係我哋嘅獨立嘅衛生間啦。咁左手邊同埋呢邊係我哋嘅客房同埋一個兒童房，非常之好用嘅，1家3口或者4口都係非常之合適嘅。咁最後我哋嚟睇下我哋呢個主人房啦。我哋呢個主人房最大嘅特色係南北對流，非常之通爽，同埋咧呢度可以放得落一張1.8米到2米嘅床㗎。咁仲有非常大嘅一個活動空間。咁往我哋呢邊走咧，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呢個位置啊，床頭嘅位置係預留咗一個放衣櫃嘅空間嘅，咁可以設計出嚟做儲物用嘅。咁而且仲配備咗一個獨立嘅衛生空間，私密性係非常之好㗎。如果對我哋鴻銳一品嘅呢啲單位有興趣嘅話，後台滴我啊，我帶你實地睇樓。咁介紹完戶型之後呢，而家我就要介紹下呢個小區最大嘅一個亮點啦。4000平方米7星級嘅皇家會所。咁呢個會所入邊呢，有健身房啦、瑜伽室啦、恒溫游泳池啦、兒童娛樂區，仲有休閒會客區嘅。咁大家而家跟我入嚟睇下呢個健身房啊！我哋健身房入邊所有嘅設備全部都係進口㗎，最誇張嘅係咧，連一台跑步機都要12萬嘅。但係咧，而家喺呢度，你只要住喺呢度，落樓就係享受到健身啦、游泳啦、會客休閒，所有嘅設施都齊全啦，生活品質真係非常之高㗎。呢度嘅園林設計咧都係非常之有特色嘅喎。鴻銳一品採用嘅係新亞洲嘅園林設計風格，從綠化啦、流水啦，仲有步道都係非常之有層次感嘅。仲有我哋呢個園林嘅設計已經係獲得過中山嘅地產園林設計優秀獎㗎，所以平時咧你落樓喺度休閒散下步啊，或者帶小朋友喺度玩都係非常之舒適㗎。